見你老公坐埋嚟啊！我見你老公仲係企咗喺度。咁如果淨係咁啊，咁我放到位出嚟啦，好啦，拜拜。我哋個級啊，你啊，一定係你。唔通何樂明啊？唔通何樂明好咩咯？好急躁啊嘛。好似 S 一輸就同埋佢會咩啊 ？S 我發覺我亂個噏喎，點解你咁肉仔？嚇！即係一輸就。又入，我啲防守意識唔好啦。你進攻好嘅進攻。我驚哇靚啊！我都睇唔到。就係打法式。本神絕對唔適合做呢啲嘢。佢適合做大領事嗰啲人咯，即係點講？比較激情啲啊！靚啊！出手哇勁嘅。我覺得我哋需要最近嘅一定係